正所謂涼風有信，秋月無邊，虧我思嬌嘅情緒好比度日如年。雖則我咪玉樹臨風瀟灑倜儻，但我有廣闊嘅胸襟加強勁嘅臂彎。各位大家好啊，我就有蘭桂坊天煞孤星之稱嘅華英雄啊！我一身命犯天煞孤星，一生注定孤獨終老，永遠都溝唔到女，就係我啊！今日帶大家嚟到蘭桂坊呢一度啊，嗱，大家睇睇啦，嗱，今日都好冷靜啊，好清靜啊，今日啊，咁啊，嗱，睇下成條街都，成個蘭桂坊都冇人嘅，成條蘭桂坊都冇晒人啦，好似我條命咁樣咯，天煞孤星啊，啲鬼佬都冇着落啊，啲外國人都冇着落啊，哇，消防喉都響埋添喎，hello，依家真係冇生意喎，好靜喎。我中國人啊是啊，我是中國人，我拍抖音噶。我冇帶過嚟，你飲咗啤酒。啱啱除啊，幾多錢啊？幾錢啊？幾錢冇問題。睇先，冇啊！而家真係好靜啊，成個蘭桂坊我哋睇睇，呢度都係啊，火燭添啊，全面響晒鐘啊，真係靜到阿媽唔得。嗱，呢度又係冇乜生意啊，冇辦法啦。過完聖誕節，過完新年真係好靜啊，全部都喺度等客啊。佢哋嗰啲依邊火燭喎，依邊火燭喎，好咯，差唔多咯，真係哇！消防車都嚟買啊！